今日係咧1月8號星期5，我哋今日係去影相嘅。今日嘅影相地點係流水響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粉嶺站嘅 C 出口搭52號 B 去流水響。應該今日都好多人㗎啦，雖然今日嘅天氣都唔靚，冇太陽，又凍，得個10度都唔夠，而家好似7、8度到。有啊有位啊！後邊啦，咁樣都排啊！一多兩個啊，即刻啱啱先。好在唔使等。好，我哋到啦。落車呢個迴旋處右手邊，有車，兩邊都有車。哦，好多人啊！今日超多人啊！我呢度已經見好多人啦。咁你諗下，日本應該都唔少啦，仲要揸咁多車入嚟，前面掘頭路嚟噶嘛。但係今日陰天唔靚一個天，如果要咁早嚟咧，我今日就唔嚟啦。如果真係要影相，要好早嚟嘅咧，今日要出太陽嘅日先早起身嚟影相。影個掘頭路先，唔係呢個掘頭路嚟㗎，呢行到尾啊，唔係係有條山路，水塘嘅掘頭路。你今日好唔靜喎，好似冇天空之鏡影添，咁大風，個天就唔靚。影咩咯？影萬快門就得。影萬快門都冇天空之鏡啊！唔要天空之鏡，一定影萬快門。好啊，放飛機都得喎。去到嗰邊放定喺呢邊放啊？哇，好等影相啊！而家發現嗰邊冇乜人喎，唔係喎，都有啲人，冇想象中咁多。要影係影咗嗰個先啊，遠景你可以一陣先影啊，或者人入多。你跟住出翻嚟㗎嘛係嘛？你喺嗰邊影啊？睇佢啊！喺嗰邊影咗個。係佢啊！我冇所謂啊，之前影過一次。攞定部機出嚟啦！嗱，嗰度就係流水響落雨松啦。好，望下環境先。今日都影相就好多人啦，都話。好，停一停。好，行過嚟流水響郊遊徑。嘢唔係落喺呢度影咩？呢個圈啊！一陣先啦，翻嚟先影。嗰個位肯定好多人啦。喂，呢個位都得嘅，其實落去下面個位 OK 嘅。擺喺路中間架車。呢度正面哦。唔係啊，下邊有個位落去嘅。唔係下邊係咁啊，上次都有個位。好靚啊！生晒啲蜜蟲。哇，幾靚！好，停一停先。落呢個位咧，就可以影到對面，好靚個位。不過頭先我影完上嚟啦，所以而家行呢邊。我好中意呢啲埲牆嘅，
紅啊棵，唔係楓葉啊，普通嗰啲紅葉啫。咦，呢個位都好靚啊，影過去。好，沿住個咦。落唔落去啊？個行光知道先打。望唔到啦！我都話影人像嘅構圖同埋影樹嘅係唔同嘅咯，係咪？好，終於嚟到朝聖地點。咦？即刻打嗰啲位啊，正我哋。我落去行過去先。OK 啲，今日算少人啦。好，落雨蟲。未紅得晒啊！今日天氣不似預期，又大風，影靚景嘅位又冇晒，嘅效果冇晒。好。好啦，我幫你擺張凳啦，你落去影啊！我喺度放飛機，不過我驚撞樹喺度，我驚撞樹。好，望一望先。我覺得你睇緊嗰邊。
影完落葉松走啦，哇真係好，佢擺晒啲嘢啦，上床都冇得坐，好攰啊搞到，我企咗咁耐。我都話咁耐都係最靚嘅袋啊！你個袋咁重。唔係啊，個袋反而輕啊，今日好輕。你攰，琴日攰啊嘛，今日都仲未散啊。未散得晒啊嘛。散得晒。唔係你行一行先知攰噶嘛。我睇個電話咧，而家10個鐘嘅。係咯，影人像嗰邊。唔係呢啲位可以影下人像都 OK 嘅。點解有冇同我仔影人像都喺嗰度？冇啊，頭先佢走咗去影景咯，佢走咗去影個 model 走咗咯。點影啫？頭先啲人影呢度。唔係嗰邊嗰個靚啲，嗰邊嗰個靚啲。嗰邊嗰棵樹打卡嗰棵樹。係啊，嗰邊有個圈仲靚嗰個，跟住背景係個湖咧，仲靚。你破就唔使諗啦。咁好多，你係能夠一個企上去嘅。你都要離遠影㗎。呢個都靚㗎，呢個喺呢度影咧，不過要企喺對面張嚟。係啊。好啦，暫停先。飄下幾靚啊！我呢個位睇飄下幾靚啊！點解會瞓晒覺呢？穿到咁埋都冇，都冇大嗰邊嘅效果嘅，穿到咁埋。好，咁我去完錦田俱樂部影花，影完花啦。而家天氣真係好凍，而家4點幾，所以要快啲走。好凍，好凍，好在有車，好啦，上車啦。
啊，上去。